亞基樂萬象郡二期全新精裝修大四房，重點咧係景觀夠靚喎，別墅景全部冇遮擋㗎，而且仲係一個南向房嚟㗎。135方4房2衛，呢個裝修都係非常之型仔嘅喎。呢個開間咧3.8米嘅呢個大廳嘅空間都係夠晒闊落㗎，廚房空間都係夠晒闊喎，而且側邊咧仲有一個生活陽台嘅，方便洗衣晾衫嘅。咁我目前睇到大廳咧，餐邊櫃啊、沙發、餐台啊、電視背景牆呢啲全部都整好啦。咁後期咧只需要再買啲家私電器過嚟就可以噶啦。咁我哋佈局嘅話都係非常之啱用噶，每間房嘅空間都係夠闊嘅，都有飄窗位贈送啦。咁後期咧都係可以擺1.5米或者1.8米床，整翻個大衣櫃嘅。重點咧3間房咧係朝南向嘅喎。咁主人房嘅洗手間咧都係超級大噶，有人哋嘅細房間咁大噶。咁呢邊咧就可以擺翻個1.8米床啦。你睇下南向嘅房就係唔一樣，呢啲太陽曬入嚟咧都係非常之舒服。重點係景觀夠靚啦。咁目前呢套房業主嘅嗌價咧就係115萬嘅，咁你首期就俾17萬，月供嘅話4000蚊出頭就可以啦。呢套房雖然唔係好高樓層喺電梯9樓，但係佢嘅視野景觀同採光線咧都係非常之靚嘅喎。如果你都想揾套咁靚嘅單位，咁就可以隨時揾阿泰過嚟睇翻呢一間喎。